呢個成語故事叫做錦囊妙計嚇。咁相傳就係孔明啊，逢親有啲咩計仔嘅時候咧，佢都係會俾一個計仔，咁咧就寫啲機密文件咧，就寫喺一個啲織好嘅用錦做嘅袋仔入邊，咁啊叫嗰個叫錦囊啦嚇。咁拆出嚟嘅時候咧，就有條計仔嘅。咁而家咧就比喻咧就係咧應急嘅時候咧，就有啲咩特別嘅好嘅方法，咁啊叫錦囊妙計啦。咁咧就話說咧，就東吳咧就借咗荊州俾劉備啦嚇。咁我哋亦都知道，亦都有另外一個成語叫做劉備借荊州啦，一借冇還咁樣嚇。咁魯肅咧就去劉備嗰度咧就去呢個蜀國嗰度，嗰時仲未係蜀國啦，去劉備嗰度就問佢攞翻荊州啦。咁咧點知諸葛亮咧就呃佢，就寫咗張借據，就話叫佢咧就同老叔一齊簽字擔保，就應承咧劉備咧攞到其他州郡之後咧，就將呢個荊州還俾東吳。嗱，咁喺東吳入邊咧就有兩派嘅，一派咧就係抗曹，一派咧就係咧滅咗劉備。咁孫權咧就係主張咧就滅咗劉備。而魯肅咧就主張咧係抗曹啊，當時天下三分啊，曹就曹操啦嚇。咁所以咧就魯肅咧就主張咧就聯合呢個諸葛亮嚟對付曹操嘅。咁但係咧就喺日後嗰啲藝術作品入邊啊，魯肅咧就成日咧就好似咧就記錄成一個好蠢蠢地咁樣嘅人咁樣嘅嚇。有時咧啲人就話：你成個魯肅咁樣，只講佢忠厚老實嚇，但係咧就俾人呃咁樣嚇。咁魯肅就翻到東吳啦，就興高采烈，就想話俾周瑜聽：哎呀，我攞咗張借據啦咁樣。周瑜就激死嘅真係，人哋咁老實噶，俾諸葛亮呃咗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劉備嘅夫人阿金夫人咧就啱啱去世咗。咁劉備咧當時有兩位夫人嘅嚇，一位金夫人，一位�媚�夫人啊。咁周瑜咧就諗咗條計仔，佢話啦，劉備喪妻，佢肯定要再娶一個啦。主公就知孫權嗱，你有個妹妹有好好打，好中意武藝嘅極其剛勇，不如咧就氹劉備過嚟相親，然之後咧就唔俾佢走，捉住佢做人質，交換荊州。魯肅咧就見到孫權咁就呈上呢一個嘅劉備借荊州嘅文書啦。跟住咧，孫權咧就鬧魯肅，叫你去做嘢咁蠢嘅你，攞封咁嘅信嚟。然之後咧，魯肅咧又遞上周瑜嘅書信。孫權一諗係喎，妙計妙計，就諗咁咧就揾呂範去說親啦。咁咧就孫權咧就好倚重呢個周瑜嘅，周瑜咧就好多計仔。不過喺《三國演義》嘅文藝創作入邊咧，佢啲計仔係多，但係咧就專門俾諸葛亮咧食住佢咁樣嘅。所以後尾咧就周瑜咧就仲俾呢個諸葛亮激死咗嘅。呂範咧就嚟到荊州啦，就講明來意。劉備就話：哎呀，我已經年過半百啦。即係劉備咧都諗到呢係計仔嚟噶啦，氹佢過去啫嚇。劉備就話：我咁老啦，吳侯之妹，當時咧就孫權仲未稱帝就唔係吳王啦，就吳帝吳侯啦。佢妹妹咧就正當青春妙齡，冇辜負咗人哋未必係配偶嚟，未必係佳偶嚟噶。咁呂範就：劉皇叔，點解叫劉皇叔咧？因為咧佢係中山靖王之後嚟噶咁有好少少嘅皇室血統。咁當時咧係漢計翻輩分咧係漢獻帝嘅，當時漢朝仲有皇帝係漢獻帝阿叔嚟，咁所以叫劉皇叔。
劉皇叔你名聞四海啊，淑女配英雄，天賜良緣。咁啊，劉備又唔知點推託，好啊好啊，遲啲復你啊，遲啲復你。咁啊，呂範同阿劉備傾嘅時候咧，諸葛亮咧就喺個屏風後邊咧，就一路偷聽緊嘅。呂範退後之後咧，諸葛亮就喺屏風度出嚟，就向阿劉備賀喜喎。劉備又話：係啊，周瑜用計仔害我啊，我點可以隨便入虎口啊？諸葛亮話：唔使擔心，我略施小計，保證主公可以娶到呢個吳侯嘅妹妹，又可以保住荊州，主公可以放心去啦。咁既然阿諸葛亮拍心口啦，阿劉備就去啦。咁臨上親之前一日咧，諸葛亮就揾埋趙雲嚟。嗱，呢一次咧，嗱，你一定要去陪佢啊，因為咧趙雲蜀國有5虎將啊，劉關張、趙雲同埋呢一個嘅黃忠，一共唔係劉關張，唔係啦，有關羽、張飛、趙雲、黃忠、馬超5虎將，智勇雙全咧就係得阿趙雲嘅。佢話嗱，今次咧你陪佢，我俾3個錦囊你，即係3個袋仔啊，每個袋仔咧都有個妙計，我寫好1、2、3，你咧就依次打開佢，一有乜嘢唔掂，你就揭一揭我，打開一個嚇。咁喺阿趙雲同埋孫乾陪同之下咧，劉備啊帶住軍士500個人，搭住10幾架艇就去到東吳，到咗南徐州，趙雲就按照規定就打開咗第一個錦囊，就跟住上邊嘅計策，就吩咐下邊啲人咧，嗱，我哋跟住我咁做啊。然之後咧就帶咗好多嘅厚禮去拜訪阿喬國老啊。咁啲500個人咧就個個都披紅掛彩，行勻呢個南徐州嘅大街小巷，乒鈴乓啷敲鑼打鼓。哎呀，全城人都知道劉備要嚟娶親啦。呢個係阿諸葛亮特登咁做嘅。跟住咧，劉備就拜見阿喬國老啦。喬國老係乜嘢人嚟嘅咧？喬國老咧就係呢一個孫權嘅岳父嚟嘅。相傳咧，喬國老咧就生咗2個女，都好靚嘅。一個叫大喬，一個叫小喬。大喬咧就係嫁俾孫權，小喬咧就嫁俾阿周瑜。咁啊，權傾一時啦，咁所以好有地位啦嚇。咁後尾咧就杜牧曾經有首詩啊，就話如果東風不與周郎便啊，銅雀春深鎖二喬，就知講當年啊曹操嚟攻打呢個江南，如果唔係春風，如果唔係東風啊，東風一把東風將啲火吹起，燒晒曹操啲船啊！銅雀春深鎖二喬，當時曹操咧就喺一個叫做銅雀嘅地，又喺佢一個宮殿就有2隻銅雀嘅嚇，即係話咧大喬、小喬2個人咧就會俾曹操咧捉咗嚟做老婆啊！咁啊，劉備咧拜見咗呢一個嘅喬國老之後咧，喬國老就同吳國太賀喜啦。吳國太咧就係孫權個媽媽嚟嘅。國太就大吃一驚啦！我都唔知呢件事啊，跟住再打聽，哎呀，全城都知，就我唔知，因為全城都知，因為劉備特登乒鈴乓啷敲鑼打鼓，等全城都知道嘛。國太咧就當然好嬲啦，就即刻叫孫權嚟責問佢：喂，你做乜唔話俾我知啊？孫權就媽媽，你識路，呢個係周都督計策嚟噶，知周瑜啊？佢係想呃周備過嚟，逼佢還翻荊州俾我哋。國太就好嬲啦，你攞我個女嚟做美人計啊？咁如果佢唔還荊州，你殺咗劉備，咁我個女咪變咗寡婦咯？孫權咧就好孝順嘅嚇，咁就唔敢出聲。孫權點樣孝順咧？其實咧，佢個位
係阿孫策傳俾佢，孫策係佢哥哥嚟嘅。孫策就英年早逝，咁就佢媽媽咧就話如果傳俾孫策個仔咧，佢個仔嗰時仲好細個，咁啊所以就傳俾孫權，所以孫權好孝順，唔敢出聲。咁啊喬國老出嚟打圓場啦，就話：哎呀，冇嘢嘅，咪嫁俾佢咯咁樣。咁郭泰咧就諗咗陣，我未見過劉皇叔，不如咁啊，聽日約佢喺金鑭寺啦。我如果見得中意，就嫁個女俾佢；如果唔中意就你哋想點就點啦。好啦，第二日，劉備喺金鑭寺度拜見呢個吳國泰啦。哎呀，國泰一見劉備，相貌堂堂，好中意，就即刻咧決定咗吉日就準備嫁個女俾佢啦。哎呀，今日死火啦！阿孫權諗：哎呀，我唔係諗住嫁個女俾佢，唔係諗住嫁個妹俾佢喎，點算好咧？咁啊，周瑜又有另外一條計謀啦，就送咗好多啲玉錦啊、玩物啊呢啲俾阿劉備，仲送咗幾個女樂之幾十人啊，之吹笛啊、彈琴啊呢啲，灌迷魂湯俾阿劉備飲。果然劉備咧就因為咧聲色犬馬唔想翻去蜀國咯。呢個時候第二條錦囊就出嚟啦。趙雲咧就拆咗第二個錦囊，佢詐假意驚慌失措咁樣講：哎呀，軍師話嚟今朝一早嚟報啊，曹操為咗報赤壁之仇，起兵50萬殺入荊州啊！其實冇呢樣嘢噶嚇。諸葛軍師話希望主公即刻翻去啊，咁冇辦法啦，係嘛？咁劉備即刻驚醒，就即刻去同劉夫人商量同個孫夫人商量。孫夫人咧係巾幗英雄，就諗住同阿劉備一齊翻荊州。咁就去到呢個柴桑呢個地方，就遇見咗周瑜派過嚟嘅3000人馬，為首係徐盛同丁奉。周瑜咧就唔俾佢走，要劫走呢個嘅孫夫人。咁趙雲見情勢危急，即刻拆第3個錦囊出嚟。咁劉備就同阿孫夫人商量，孫夫人就捲起個車簾，就鬧阿徐盛、丁奉做咩？你哋帶咁多人嚟，想造反啊？咁呢兩個人真係好驚啦！唔敢啊，唔敢啊！咁啊，即刻閃開一條大路，俾阿劉備過去。咁過咗冇幾耐，孫權又派另外一隊人嚟，今次係陳武、潘璋帶過嚟，又俾阿孫夫人喝走咗。唉，冇辦法啦！孫權咧就諗住今次連個阿妹都要都唔會唔捨得啦，連個妹都殺埋啦，就揾阿掌音周泰帶住孫權親自封嘅一口寶劍，話你可以照斬噶啦，就諗住咧追殺呢個劉備同孫夫人。點知呢個時候咧，劉備就已經帶住阿諸葛亮嘅船揚帆而去走咗啦。咁呢個故事就講完啦，但係咧仲有尾聲嘅，仲有其他2個成語嘅。一個咧就係咧阿周瑜其實到後尾都追上嚟嘅，但係咧就嗰啲諸葛亮嘅士兵咧就隔住條河，就講下周瑜妙計安天下，賠了夫人又折兵。咁周瑜聽到咧就激死咗，監生激死咗。咁後尾仲有2個成語嘅，一個咧就係賠了夫人又折兵啦，即係2樣損失啦嚇，貪唔到便宜仲損失咗多咗。仲有一個成語咧就係瑜亮之爭嚇，據講周瑜臨死之前就寫話機生瑜何生亮啊，因為周瑜嘅年紀大過諸葛亮啊嘛。哎呀，機生瑜啊，既然上天你做咗我出嚟，生咗我出嚟，點解又要生諸葛亮出嚟害我咧？咁樣嚇。咁呢個故事就講完啦。